歡迎，我係 ChessYHK，呢個就係叫逃離媽媽啦。我準備好啦，我呢就要逃避我老媽。黐線嘅，黐孖筋㗎，黐孖筋。我發現我高大咗呢，我要去邊啊？其實我可以同人玩㗎，係咪女仔嚟嘅呢句？喂，黐線唔俾我入去真係，你咁衰㗎！冇人入去嗰度啊！佢係直情可以踎低嘅原來。呢個逃離媽媽，等我加好友先同佢哋。我都係亂加㗎咋我。設定我可唔可以跳舞呢？唔要，唔要啊！呢度都唔俾我入去。你唔係我應該，喂，冇人入嚟嘅，我玩嘅，我唔會自己玩㗎。我唔會自己玩㗎。黐線㗎！咁多個女仔嘅，唔知佢係咪真係女仔嚟嘅？喂，我好似最高個嚟嘅喎，我唔係矮仔喎，我係矮仔，黐線佬，個培根頭黐線，矮仔呢度啦，矮仔喺邊度啊？黐孖筋嘅喎咁樣，嗰個阿媽應該係黐孖筋嘅。要逃避媽媽，逃避媽媽。喂，恐怖啊！我咪要走㗎？咁佢係咪會喺後面啊？乜水啊？喂，你跑過嚟做咩啫你？我賺錢啊！哎呀，老嘟嚟啦！喂，做咩任務啊？我冇任務做㗎喎，我唔係應該係你哋嘅老闆嚟嘅咩？你都黐線嘅！啊！咁衰，媽咪嚟啦！敵人嚟啦，走啦要！我哋老媽走咗啦，黐線！啊！哇！喂，黐線㗎！喂，幫我唔得啊！咁衰嘅點解你？要 Robux 費啊又！啲人好衰啊，冇人救我㗎！喂啊！你救我啦好唔好啊？喂，你咁冇人性，你咁冷漠嘅你，係咪冷漠家族嚟㗎喺度？咁鬼死衰嘅，咁賤嘅，好賤格啊喂！嚟救我啦！咁賤嘅你個人，唔係全部都瓜老襯係嘛？你係咪真係全部都瓜我老襯嘅啫？你瓜老襯嘅話呢，你幫我啦好唔好啊？喂，你企喺度做乜嘢啊？嗱，我匿喺度嘅我絕對唔會救你㗎。不過我諗Where are you 啫喺度？我想問咩 Where are you 啊？八婆，黐孖筋，黐線嘅 Where are you 啫喺度？我見唔到你喎，對唔住喎。喂，啲人咁笨嘅，係咪真係淨係得我喺呢個樓層度㗎咋？喂，
你唔入嚟儲物櫃好匿嘅點解？你都入嚟呢又要？會哦，媽媽喺度啊！媽媽紅色嗰個咁嘅八婆，八婆你捉唔到我㗎八婆，八婆你捉唔到我㗎啦！喂，咁核突嘅一幅媽咪相，紅色個阿媽頭髮，即係黐鬼死線喎！你可以跳到離開嘅，不過呢，佢老嘟唔知走咗去邊啫。嚟啦跑上啦！你繼續偷偷地的錢先，走啊！呢個就係夜啊！話你咁個遊戲呢，就咁快完嘅，得流 B 咁流悲嘅你真係黐線嘅。係啦，咁都講返啦，今次嘅遊戲呢，就到呢個為止啦。希望呢個頻道夠搞笑夠幽默啦，上面已經有人跳起㗎啦。我跳起，你飛，黐線嘅。上面我都唔知點解有人跳舞啊！有冇我㗎？呢度冇我㗎。我想上去，我要上去跳舞，耶！值得慶祝嘅。咁就呢條片完啦，希望拍完呢條片可以增加觀眾。拜拜，各位觀眾，記住訂閱同埋收睇啊！拜拜。